这边过去，这边过来了。以前有渡船的。哦，就以前还没有这条桥的时候，这里是一个码头，哎，对对，渡轮的码头，相当热闹的。94年，哇，开到现在。反正以前我们这里是被评为廣州市8大景區之一的，是不是啊？係咪好難想像而家我哋仲身處喺廣州咧？其實我哋今日過到嚟新塘呢一邊，身後嘅其實係一間好隱世嘅呢一個海鮮酒家，一線江景，東江嘅北岸支流，你摸都摸到㗎啦，冇欄杆添嘅，好正！首先呢個感覺係好正嘅，同埋咧。呢間嘢咧已經開20幾年嘅啦。如果你唔係當地人帶或者介紹嘅話咧，真係唔知佢哋存在。而且嚟親嘅都一定係開車嘅人啦。我去出邊咧嗰條路咧係咁爛，冇任何嘅指示啊，冇任何嘅燈啊咁樣入到嚟。其實我都比較之期待今晚呢一餐飯。努力奮鬥，我要升經費。嗱，今日咧，我哋就為咗擺一個靚位，既然係海景啦，咁所以其實我哋係提早嚟嘅。佢呢間嘢咧係5點鐘開門。哇，好長喎！呢個走廊都好長。齋睇，其實喺度食飯咧，齋睇景咧係 OK 嘅。不過嚴格嚟講，佢啲設施咧真係好舊啦，真係好鬼死舊。即係近2、3年暫時唔會拆，你話以後唔敢講係嘛？呢度簽合同唔長嘅時間，即係隨時徵收，可以講隨時係徵收。很多人都是第一次吃过来。哦，应该说我们是慕名而来，对吧？人推荐说这里的菜比较划算，而且也比较新鲜。南沙比起来还是跟16涌比起来还是贵一些。都係呢度㗎。唔係應該我哋用南江話同你交代一下先啊。唔係，呢個南方人，正宗南方人。呢度冇加工。唔係呢度因為做咗幾十年㗎啦，呢個口碑一定都係好唔錯嘅。味道啊，不可海以。鮮好新鮮，好靚，海鮮新鮮好靚。咁價格點樣？係咪都好實際咧？好實際，比出邊價格咁你比廣州市區入邊，即係比出邊嗰啲，比出邊你廣州市嗰啲梗係實際㗎，實際啲啦。點解咁多客咧？都係衝住嗰啲食材。一個環境好，一個食材係過得去。以前好多靚女㗎呢度。嚇，係啊。咁而家咪喺度咯，走晒啊嘛。咪老細。你要逐樣去問價咯，因為佢啲價格咧就冇標喺嗰度嘅。冰鮮嘅就唔食啦，我哋食啲游水嘅，游水嘅。食咩啊？我哋今晚呢啲蟹咧？呢啲108。108。魚咧，嗰啲魚點賣啲魚？你要咩魚？紅魚幾錢㗎？到18。東星斑咧？198。哇，佢都幾多選擇㗎喎。係啊。唔係。問下啫，睇下啫。可以粉絲蒸，又可以豉汁辣椒炒。九節蝦咧幾錢斤咧？120。九節蝦開邊蒸定白灼？開邊燒整啦。有啲八爪魚啫。八爪魚88。88。醬包。叉燒拼排骨幾錢咧？68，正叉燒50。叉燒拼排骨啦，咁就整多個青菜或者整多個菜就差唔多。邊個話呢度平？試邊個先？就試下啲醬爆魷魚先啦。呢一盤好似要80蚊。色同香咧，其實睇落都 OK 嘅，試下啲味道先。鮮嫩啦，彈牙，嗰啲豆豉味同埋啲辣椒味、啲配料味都比較均勻，其實味道唔差。咁佢嘅我都幾欣賞佢嘅味道。辣味同埋甜味咧係比較平衡嘅，呢種感覺送飯又得，送酒亦都得。試埋呢個花甲王先啦，嗱呢個花甲王睇落就即係冇咁肥啦，唔算話好肥。試下先，醬汁嘅味道其實幾好，呢兩個食落嚟嘅話，醬汁嘅味道其實幾可以，包括佢嘅辣椒，你講得好，你講得你個懷疑係啱嘅，其實醬汁兩個醬汁差唔多。都係基本上都係嗰啲配料，但係呢一碟要80蚊，88添啊呢一碟。試下九節蝦啦，九節蝦128蚊一斤，係嘛？128蚊一斤。蝦肉其實都有鮮甜同埋彈嘅，其實味道亦都唔差。
咁由於咧佢哋呢度咧就冇呢一個明碼標價嘅菜牌啦，咁所以真係呢啲係海鮮價。開到咁遠過嚟，我諗住要食好平嘅海鮮，因為我頭先都係咁講噶嘛。諗住咁遠水路過嚟要食平海鮮，啲海鮮都唔算平喎。其實個價格冇咩太大嘅差別啦，甚至乎可能係有少少貴添我覺得。試下呢個燒排骨同埋嗰啲叉燒都係佢哋自己嘅，佢哋有爐嘅，佢哋有爐係自己燒嘅，有呢個地方嘅。肥瘦參半，夠油夠甜，可以啊，幾好食。排骨就好傳統嘅嗰種叉燒同埋排骨嘅味道，但係我要講嘅係好食嘅狀態，係好食嘅狀態。咁就係呢一個拼盤咧，就60零蚊。我覺得呢個拼盤咧係目前為止性價比最高嘅。其實呢啲海鮮咧真係海鮮。咁啲海鮮喺邊度攞啊？海鮮就好多地方，好多個市場嘅，唔係一個市場嘅，係我哋出咗去廣州啊，因為就係東莞嗰邊嘅。山長水遠走嚟呢一度，由市中心廣州市嗰度開過嚟呢一邊嘅話，開咗40幾50分鐘，咁你唔會話價格特別低啊，又或者係有啲令我哇好啊，個心理係會有啲落差嘅。滿意嘅係咩咧？味道，哎呀幾好食，起碼冇踩雷。試下啲豆腐，試下豆腐，佢話豆腐自己磨嘅嚇。都可以。睇豆腐咧，呢個點解阿嘉嘉想點咧？就因為佢就話佢揾啲酸菜鋪喺底，咁啊更加之惹味。呢啲就叫中規中矩之上嘅好食。主要係因為心理有啲落差，我開咁遠車過嚟。咁啊加埋咧就係440蚊啦嚇，大家冇睇錯啦，亦都唔會話食太飽，同埋佢啲海鮮亦都唔會話啲貴價嘅海鮮。咁啊440蚊3個人都輕輕有啲啲啦嚇，唔算平，真係唔算平。咁而味道方面咧，可以喎，6個菜基本上冇踩雷嘅。如果你話唔係喎，我市中心真係睇唔到呢啲咁嘅景，我一定要過嚟喎。咁呢度可以過嚟，但係如果你話我本身就住喺呢附近嘅，或者成日睇開啲江㗎啦，咁我做咩要走咁遠山長水遠過嚟呢一邊食海鮮咧？係咪又差唔多同廣州？講真，老闆娘自己都話啦，我好多海鮮唔同貨源嘅，有啲喺廣州攞過嚟嘅。呢度品城記唔同平台點擊關注，下次更新大家就唔會錯過㗎啦。